有冇人想買潤唇膏嘅？如果有嘅話呢，我想50份，咁我叫佢送多一支俾你哋試，你哋要唔要買？要買嘅，你哋話俾我知，唔係嘅話，我買埋淮山米粉，快啲話俾我知咯喎！快啲講俾我知，有冇人要？好靚嘅，嗱，你睇下我潤唇膏啊嗱，搽到個嘴好靚嘅，而家開始甩皮噶啦，而家開始抽風起噶啦，好好用，質量好靚。如果你哋要嘅，你哋嗱，咁佢係打廣告嘅啫，我懶得講咁多啦。如果要嘅，你哋買一支，一支係29.9蚊，39.9蚊咧，佢係兩支。我叫佢15蚊一支賣俾你哋，你哋買兩支，買兩支。廿雞啊！你20蚊咪39.9蚊係咪兩支啊？係啊，20蚊一支，好靚嘅個質量，好靚嘅，好靚嘅。你買咗翻去有冇得7天無理由？有，你而且同埋咧，佢有唔同嘅顏色嘅，你可以選。阿小丸咧係中意嗰個淘氣烏龍色嘅。係啊，好靚嘅，佢搽咗之後咧會好厚，佢好淺色嘅，佢會影到你個唇色好靚嘅。你話脫唔脫色啊？潤唇膏啊，脫乜鬼色啊？潤唇膏啊，小 M， 潤唇膏啊，上50份嘅啫。冇錯。50份，你哋要嘅自己入去選啲靚女，我本來就俾個優惠你哋噶啦。話題一轉就廣告，我本來1點鐘我就廣告噶啦，講真嘅，唔係講笑噶。我而家1點21分啊，好心你唔好鬧我啦，係咪啊？好靚，好好用嘅呢個，我上咗50份嘅啫，有冇桃紅色自己入去睇？自己入去睇好唔好？紫菜啊，呢個芬芬話我等下先好唔好？紫菜嘅話，我先上完呢個唇膏，因為呢個唇膏又抵又靚又好用，我俾你睇睇，我要嘅係呢個色啊。咁佢係兩支，我建議你一買買兩支。元氣奶嘴啊，你呢個係元氣奶嘴顏色啊？元氣奶嘴啊，你話油唔油啊？有少少啦，因為佢好多死皮嘅，而家往後落去好多死皮嘅，所以我先至信。係有顏色，有少少嘅顏色，少少嘅顏色。你睇下有幾多人拍咗幾多嘅？嚟剩翻16份啊！嗰個潤唇膏剩翻16份啊！直播間朋友仔有需要嘅喳喳林啊！仲有咧，我啱先啊。3歲以上嘅同埋嗰啲哺乳期嘅媽媽啊、孕婦啊，呢啲都可以用嘅。佢呢個係冇問題嘅。3歲以上哺乳期嘅孕婦都可以用，咁你話抵唔抵？你話抵唔抵？嗱，佢上得好快，因為剩翻13份。啊，好多朋友仔咧，如果你哋個水唇啊，經常白奶奶啊，跟住或者係黃黃啊，唔鮮色嘅。跟住你又想個嘴唇咧，又經常乾乾爭爭，你想佢潤我個嘴咧冇顏色咧會好難睇嘅。咁最起碼如果你話我唔搽唇膏嘅，我搽一下呢啲咁樣嘅顏色嘅，剩翻10份，我可以試下呢個唇膏，可以完全係試下嘅。我未發現過咩紋啊？我中意胡蘿蔔色嘅，我唔知你哋中意乜嘢色。佢呢個冇硅嘅，冇嗰個酒精嘅，冇重金屬，亦都冇龍殘嘅，所以你哋可以放心。而且同埋咧，冇龍殘，小朋友3歲以上都可以用嘅一款非常之安全嘅唇膏，而且佢帶閃點色彩，令到我哋嘅人生會多咗好多色彩。梁仔，嗱，佢而家咧就剩翻6份嘅啫，呢個牙膏唔係呢個唇膏，有需要嘅喳喳林自己點擊入去。好靚，好好用。你嗰隻係乜嘢色啊？梁仔，你話俾佢知，我嗰隻係乜嘢色嚟嘅？阿小婉嗰隻咧係嗰個元氣奶桔啊，元氣奶桔啊嗰個顏色嚟嘅。嗱，你哋自己睇睇啊，嗱，係咁樣噶啦，嗱，咁佢係冇咩色嘅，佢冇咩色嘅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佢就係唇膏個色，唇膏嗰隻色。佢好潤嘅，佢潤唇膏，佢潤唇膏咧，你搽上去嘅時候咧，佢唔會色嘅，但係咧後邊咧佢會顯色出嚟，因為佢除咗佢有少少嘅胡蘿蔔，少少嘅，特別係我哋而家開始唇乾嘅啦。如果我平時我唔搽嘅，就係因為佢唇乾我先至搽，我覺得佢哇呢隻咁好用嘅啊！咁佢29.9蚊一支，咁我點解唔買兩支39.9蚊咧？點解我唔等佢20蚊一支咧？啊，我一支我自己小朋友一支咧，或者係我一支我個老公一支，或者我送支俾我阿媽咧，送支俾外母咧，送咗支俾邊個咧？係咪？係嘅，話俾我知。係。咁你小朋友都可以用，你俾小朋友用都得噶嘛，或者你俾你個啲仔女啊，呢啲都可以用。冇錯啦，有冇人要先？因為冇庫存啊嗱，我如果有人要嘅，我叫佢上多叫佢上多幾廿份，你快啲出咯，快啲出聲。仲有邊個人要嘅打個1。唔知道咩色嘅，你點擊入去，佢入邊有幾隻色嘅，好唔好？等等
有冇人想買潤唇膏嘅？如果有嘅話呢，我想50份，咁我叫佢送多一支俾你哋試，你哋要唔要買？要買嘅，你哋話俾我知，唔係嘅話，我買埋淮山米粉，快啲話俾我知咯喎！快啲講俾我知，有冇人要？好靚嘅，嗱，你睇下我潤唇膏啊嗱，搽到個嘴好靚嘅，而家開始甩皮噶啦，而家開始抽風起噶啦，好好用，質量好靚。如果你哋要嘅，你哋嗱，咁佢係打廣告嘅啫，我懶得講咁多啦。如果要嘅，你哋買一支，一支係29蚊9，39蚊9咧，佢係兩支。我叫佢15蚊一支賣俾你哋，你哋買兩支，買兩支。廿雞啊！你20蚊咪39蚊9係咪兩支啊？係啊，20蚊一支，好靚嘅個質量，好靚嘅，好靚嘅。你買咗翻去有冇得7天無理由？有，你而且同埋咧，佢有唔同嘅顏色嘅，你可以選。阿小丸咧係中意嗰個淘氣烏龍色嘅。係啊，好靚嘅，佢搽咗之後咧會好厚，佢好淺色嘅，佢會影到你個唇色好靚嘅。你話脫唔脫色啊？潤唇膏啊，脫乜鬼色啊？潤唇膏啊，小 M， 潤唇膏啊，上50份嘅啫。冇錯。50份，你哋要嘅自己入去選啲靚女，我本來就俾個優惠你哋噶啦。話題一轉就廣告，我本來1點鐘我就廣告噶啦，講真嘅，唔係講笑噶。我而家係1點21分啊，好心你唔好鬧我啦，係咪啊？好靚好好用嘅呢個，我上咗50份嘅啫，有冇桃紅色自己入去睇？自己入去睇好唔好？紫菜啊，呢個芬芬話我等下先好唔好？紫菜嘅話，我先上完呢個唇膏，因為呢個唇膏又抵又靚又好用，我俾你睇睇，我要嘅係呢個色啊。咁佢係兩支，我建議你一買兩支。元氣奶嘴啊，你呢個係元氣奶嘴顏色啊？元氣奶嘴啊，你話油唔油啊？有少少啦，因為佢好多死皮嘅，而家往後落去好多死皮嘅，所以我先至信。係有顏色，有少少嘅顏色，少少嘅顏色。你睇下有幾多人拍咗幾多嘅？嚟剩翻16份啊！嗰個潤唇膏剩翻16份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有需要嘅喳喳林啊！仲有咧，我啱先啊。3歲以上嘅同埋嗰啲哺乳期嘅媽媽啊、孕婦啊，呢啲都可以用嘅。佢呢個係冇問題嘅。3歲以上哺乳期嘅孕婦都可以用，咁你話抵唔抵？你話抵唔抵？嗱，佢上得好快，因為剩翻13份。啊，好多朋友仔咧，如果你哋個水唇啊，經常白奶奶啊，跟住或者係黃啊，唔鮮色嘅。跟住你又想個嘴唇咧，又經常乾爭，你想佢潤潤。我個嘴咧冇顏色咧會好難睇嘅，咁最起碼如果你話我唔搽唇膏嘅，我搽一下呢啲咁樣嘅顏色嘅，剩翻10份，我可以試下呢個唇膏，可以完全係試下嘅。我未發現過咩紋嚇，我中意胡蘿蔔色嘅，我唔知你哋中意乜嘢色。佢呢個冇硅嘅，冇嗰個酒精嘅，冇重金屬，亦都冇農殘嘅，所以你哋可以放心。而且同埋咧，冇農殘，小朋友3歲以上都可以用嘅一款非常之安全嘅唇膏，而且佢帶閃點色彩，令到我哋嘅人生會多咗好多色彩。梁仔，嗱，佢而家咧就剩翻6份嘅啫，呢個牙膏唔係呢個唇膏，有需要嘅喳喳林自己點擊入去。好靚，好好用。你嗰隻係乜嘢色啊？梁仔，你話俾佢知，我嗰隻係乜嘢色嚟嘅？阿小婉嗰隻咧係嗰個元氣奶桔啊，元氣奶桔啊嗰個顏色嚟嘅。嗱，你哋自己睇睇啊，嗱，係咁樣噶啦，嗱，咁佢係冇咩色嘅，佢冇咩色嘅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佢就係唇膏個色，唇膏嗰隻色。佢好潤嘅，佢潤唇膏，佢潤唇膏咧，你搽上去嘅時候咧，佢唔會色嘅，但係咧後邊咧佢會顯色出嚟，因為佢除咗佢有少少嘅胡蘿蔔，少少嘅，特別係我哋而家開始唇乾嘅啦。如果我平時我唔搽嘅，就係因為佢唇乾我先至搽，我覺得佢哇呢隻咁好用嘅啊！咁佢29蚊9一支，咁我點解唔買兩支39蚊9咧？點解我唔等佢20蚊一支咧？啊，我一支我自己小朋友一支咧，或者係我一支我個老公一支，或者我送支俾我阿媽咧，送支俾外母咧，送咗支俾邊個咧？係咪？係嘅，話俾我知。係。咁你小朋友都可以用，你俾小朋友用都得噶嘛，或者你俾你個啲仔女啊，呢啲都可以用。冇錯啦，有冇人要先？因為冇庫存啊嗱，我如果有人要嘅，我叫佢上多叫佢上多幾廿份，你快啲出咯，快啲出聲。仲有邊個人要嘅打個1。唔知道咩色嘅，你點擊入去，佢入邊有幾隻色嘅，好唔好？等等
有冇人想買潤唇膏嘅？如果有嘅話呢，我想50份，咁我叫佢送多一支俾你哋試，你哋要唔要買？要買嘅你哋話俾我知，唔係嘅話我買埋淮山米粉，快啲話俾我知咯喎！快啲講俾我知，有冇人要？好靚嘅，嗱你睇下我潤唇膏啊嗱，搽到個嘴好靚嘅，而家開始甩皮噶啦，而家開始抽風起噶啦，好好用，質量好靚。如果你哋要嘅，你哋嗱咁佢係打廣告嘅啫，我懶得講咁多啦。如果要嘅，你哋買一支，一支係29蚊9，39蚊9咧，佢係兩支。我叫佢15蚊一支賣俾你哋，你哋買兩支，買兩支。廿雞啊！你20蚊咪39蚊9係咪兩支啊？係啊，20蚊一支，好靚嘅個質量，好靚嘅，好靚嘅。你買咗翻去有冇得7天無理由？有，你而且同埋咧，佢有唔同嘅顏色嘅，你可以選。阿小丸咧係中意嗰個淘氣烏龍色嘅。係啊，好靚嘅，佢搽咗之後咧會好厚，佢好淺色嘅，佢會影到你個唇色好靚嘅。你話脫唔脫色啊？潤唇膏啊，脫乜鬼色啊？潤唇膏啊，小 M， 潤唇膏啊，上50份嘅啫。冇錯。50份，你哋要嘅自己入去選啲靚女，我本來就俾個優惠你哋噶啦。話題一轉就廣告，我本來1點鐘我就廣告噶啦，講真嘅，唔係講笑噶。我而家係1點21分啊，好心你唔好鬧我啦，係咪啊？好靚好好用嘅呢個，我上咗50份嘅啫，有冇桃紅色自己入去睇？自己入去睇好唔好？紫菜啊，呢個芬芬話我等下先好唔好？紫菜嘅話，我先上完呢個唇膏，因為呢個唇膏又抵又靚又好用，我俾你睇睇，我要嘅係呢個色啊。咁佢係兩支，我建議你一買買兩支。元氣奶嘴啊，你呢個係元氣奶嘴顏色啊？元氣奶嘴啊，你話油唔油啊？有少少啦，因為佢好多死皮嘅，而家往後落去好多死皮嘅，所以我先至信。係有顏色，有少少嘅顏色，少少嘅顏色。你睇下有幾多人拍咗幾多嘅？嚟剩翻16份啊！嗰個潤唇膏剩翻16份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有需要嘅喳喳林啊！仲有咧，我啱先啊。3歲以上嘅同埋嗰啲哺乳期嘅媽媽啊、孕婦啊，呢啲都可以用嘅。佢呢個係冇問題嘅。3歲以上哺乳期嘅孕婦都可以用，咁你話抵唔抵？你話抵唔抵？嗱，佢上得好快，因為剩翻13份。啊，好多朋友仔咧，如果你哋個水唇啊，經常白奶奶啊，跟住或者係黃啊，唔鮮色嘅，跟住你又想個嘴唇咧，又經常乾爭爭，你想佢潤我個嘴咧冇顏色咧會好難睇嘅。咁最起碼如果你話我唔搽唇膏嘅，我搽一下呢啲咁樣嘅顏色嘅，剩翻10份，我可以試下呢個唇膏，可以完全係試下嘅。我未發現過咩紋嚇，我中意胡蘿蔔色嘅，我唔知你哋中意乜嘢色。佢呢個冇硅嘅，冇嗰個酒精嘅，冇重金屬，亦都冇龍殘嘅，所以你哋可以放心。而且同埋冇龍殘，小朋友3歲以上都可以用嘅一款非常之安全嘅唇膏。而且佢帶閃點色彩，令到我哋嘅人生會多咗好多色彩。梁仔，嗱，佢而家咧就剩翻6份嘅啫，呢個牙膏唔係呢個唇膏，有需要嘅喳喳林自己點擊入去，好靚，好好用。你嗰隻係乜嘢色啊？梁仔，你話俾佢知我嗰隻係乜嘢色嚟嘅？阿小婉嗰隻咧係嗰個元氣奶桔啊，元氣奶桔啊嗰個顏色嚟嘅。嗱，你哋自己睇睇啊！嗱，係咁樣噶啦，嗱，咁佢係冇咩色嘅，佢冇咩色嘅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佢就係唇膏個色，唇膏嗰隻色。佢好潤嘅佢。佢係潤唇膏咧，你搽上去嘅時候咧，佢唔會色嘅，但係咧後邊咧佢會顯色出嚟，因為佢除咗係佢有少少嘅胡蘿蔔，少少嘅，特別係我哋而家開始唇乾㗎啦。如果我平時我唔搽嘅，就係因為佢唇乾我先至搽，我覺得佢哇呢隻咁好用嘅啊！咁佢29蚊9一支，咁我點解唔買2支39蚊9咧？點解我唔等佢20蚊一支咧？啊，我一支我自己小朋友一支咧，或者係我一支我個老公一支，或者我送支俾我阿媽咧，送支俾外母咧，送咗支俾邊個咧？係咪？係嘅，話俾我知。係。咁你小朋友都可以用，你俾小朋友用都得噶嘛，或者你俾你個啲仔女啊，呢啲都可以用。冇錯啦，有冇人要先？因為冇庫存啊嗱，我如果有人要嘅，我叫佢上多叫佢上多幾廿份，你快啲出咯喎，快啲出聲！仲有邊個人要嘅打個1。唔知道咩色嘅，你點擊入去，佢入邊有幾隻色嘅，好唔好？等有
有冇人想買潤唇膏嘅？如果有嘅話呢，我想50份，咁我叫佢送多一支俾你哋試。你哋要唔要買？要買嘅，你哋話俾我知。唔係嘅話，我買埋淮山米粉。快啲話俾我知咯喎！快啲講俾我知，有冇人要？好靚嘅，嗱，你睇下我潤唇膏啊嗱，搽到個嘴好靚嘅，而家開始甩皮噶啦，而家開始抽風起噶啦，好好用，質量好靚。如果你哋要嘅，你哋嗱，咁佢係打廣告嘅啫，我懶得講咁多啦。如果要嘅，你哋買一支，一支係29蚊9，39蚊9咧，佢係兩支。我叫佢15蚊一支賣俾你哋，你哋買兩支，買兩支。廿雞啊！你20蚊咪39蚊9，係咪兩支啊？係啊，20蚊一支，好靚嘅個質量，好靚嘅，好靚嘅。你買咗翻去有冇得7天無理由？有，你而且同埋咧，佢有唔同嘅顏色嘅，你可以選。阿小丸咧係中意嗰個淘氣烏龍色嘅。係啊，好靚嘅，佢搽咗之後咧會好厚，佢好淺色嘅，佢會影到你個唇色好靚嘅。你話脫唔脫色啊？潤唇膏啊，脫乜鬼色啊？潤唇膏啊，小 M， 潤唇膏啊，上50份嘅啫。冇錯，50份，你哋要嘅自己入去選啲靚女。我本來就俾個優惠你哋噶啦。話題一轉就廣告，我本來1點鐘我就廣告噶啦，講真嘅，唔係講笑噶。我而家係1點21分啊，好心你唔好鬧我啦，係咪啊？好靚，好好用嘅呢個，我上咗50份嘅啫。有冇桃紅色？自己入去睇，自己入去睇好唔好？紫菜啊，呢個芬芬話我等下先好唔好？紫菜嘅話，我先上完呢個唇膏，因為呢個唇膏又抵又靚又好用，我俾你睇睇。我要嘅係呢個色啊，咁佢係兩支，我建議你一買兩支。元氣奶嘴啊，你呢個係元氣奶嘴顏色啊？元氣奶嘴啊，你話油唔油啊？有少少啦，因為佢好多死皮嘅，而家往後落去好多死皮嘅，所以我先至信。係有顏色，有少少嘅顏色，少少嘅顏色。你睇下有幾多人拍咗幾多嘅？嚟剩翻16份啊！嗰個潤唇膏剩翻16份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有需要嘅喳喳林啊！仲有咧，我啱先啊。3歲以上嘅同埋嗰啲哺乳期嘅媽媽啊、孕婦啊，呢啲都可以用嘅。佢呢個係冇問題嘅。3歲以上哺乳期嘅孕婦都可以用，咁你話抵唔抵？你話抵唔抵？嗱，佢上得好快，因為剩翻13份。啊，好多朋友仔咧，如果你哋個水唇啊，經常白奶奶啊，跟住或者係黃啊，唔鮮色嘅，跟住你又想個水唇咧，又經常乾爭爭，你想佢潤我個嘴咧冇顏色咧會好難睇嘅，咁最起碼如果你話我唔搽唇膏嘅，我搽一下呢啲咁樣嘅顏色嘅，剩翻10份，我可以試下呢個唇膏，可以完全係試下嘅。我未發現過咩紋嚇，我中意胡蘿蔔色嘅，我唔知你哋中意乜嘢色。佢呢個冇硅嘅，冇嗰個酒精嘅，冇重金屬，亦都冇龍殘嘅，所以你哋可以放心。而且同埋冇龍殘，小朋友3歲以上都可以用嘅一款非常之安全嘅唇膏。而且佢帶閃點色彩，令到我哋嘅人生會多咗好多色彩。梁仔，嗱，佢而家咧就剩翻6份嘅啫，呢個牙膏唔係呢個唇膏，有需要嘅喳喳林自己點擊入去，好靚，好好用。你嗰隻係乜嘢色啊？梁仔，你話俾佢知我嗰隻係乜嘢色嚟嘅？阿小丸嗰隻咧係嗰個元氣奶吉啊，元氣奶吉啊嗰個顏色嚟嘅。嗱，你哋自己睇睇啊！嗱，係咁樣噶啦，嗱，咁佢係冇咩色嘅，佢冇咩色嘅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佢就係唇膏個色，唇膏嗰隻色。佢好潤嘅佢。佢潤唇膏，佢潤唇膏咧，你搽上去嘅時候咧，佢唔會色嘅，但係咧後邊咧佢會顯色出嚟，因為佢除咗係佢有少少嘅胡蘿蔔，少少嘅，特別係我哋而家開始唇乾㗎啦。如果我平時我唔搽嘅，就係因為佢唇乾我先至搽，我覺得佢哇呢隻咁好用嘅啊！咁佢29蚊9一支，咁我點解唔買兩支39蚊9咧？點解我唔等佢20蚊一支咧？啊，我一支我自己小朋友一支咧，或者係我一支我個老公一支，或者我送支俾我阿媽咧，送支俾外母咧，送咗支俾邊個咧？係咪？係嘅，話俾我知。係。咁你小朋友都可以用，你俾小朋友用都得噶嘛，或者你俾你個啲仔女啊，呢啲都可以用。冇錯啦，有冇人要先？因為冇庫存啊嗱，我如果有人要嘅，我叫佢上多叫佢上多幾廿份，你快啲出咯喎，快啲出聲！仲有邊個人要嘅打個1。唔知道咩色嘅，你點擊入去，佢入邊有幾隻色嘅，好唔好？等等